OCY 生活頻道，大家好啊！我換咗我個片頭個 logo 啦，咁所以咧就不如特別講下咧，呢個 logo 係點做出嚟，同埋點解我要換佢啦。好，咁就我哋先睇下呢一個原本個 logo 係點樣做出嚟嘅先啦。原本個 logo 咧就係用呢個達文西嘅 Resolve 裏邊嘅一個叫做 Fusion 嘅工具咧，去開發佢出嚟嘅。咁而家大家見到嘅咧個畫面就係呢一個達文西 Resolve 裏邊個 Fusion 嗰個 page 咯。呢度有兩個嘅畫面嘅。咁而家個就 play 緊，我 stop 咗佢唔好 play 先啦。咁有一個畫面咧，就係而家我左手邊呢個啦，就方便你睇緊呢一個製作裏邊嘅每一個嘅佢叫 tools 啦，咁樣個情況係點啦。咁另一個嘅畫面咧，一般咧我哋就係睇翻嗰個最嬲尾 output 出嚟嘅情況，嗰樣嘢係咩嘅？咁如果你有留意過呢一個原本用緊嘅 logo 咧，你發覺其實佢係兩樣嘢做出嚟嘅。咁一個咧就係每一條片會有佢自己個標題啦。咁呢個咧呢度就寫住叫今日標題。咁你每次用佢嘅時候咧，就改翻你自己嗰條片個名啦。咁另外咧，出邊就有一個圓形喺度會轉動嘅文字啦，就講明呢個就係 OCOY 生活頻道。咁點樣成個呢一個咁嘅 fusion 咧，佢係點樣設計嘅原理嘅咧？咁樣，咁佢就係咧你呢度見到下邊咧就有個時間軸，咁我就定咗佢咧，就由頭咧呢個係叫零格啦，咁就去到最尾嗰度咧就有119，咁由0去到119咧，即係裏邊就係120格嘅，每一格就即係相當個菲林嘅一格啦。咁如果你用緊個 format 咧係1秒30格嘅話咧，咁呢度咧有120格咧，由頭至尾就即係會有4秒嘅播放嘅時間啦。咁你見我拉呢一個格嗰個指標褪咧，咁個畫面就相對喺度喐緊嘅。咁呢度咧其實就係如果你每一格放咗一樣嘢喺度，咁當佢 play 出嚟嘅時候咧，去到唔同嘅格嘅時候咧，咁就 play 翻嗰格嘅嘢出嚟啦。如果佢哋有一個連續嘅關係咧，咁你就見到啲嘢喺度喐噶啦。咁所以而家好顯然咧，就係今日標題呢個部分咧係唔會喐嘅，喺呢4秒裏邊咧佢都係固定嘅。但係出邊嗰個圍住佢轉嗰個圈咧，嗰啲文字咧就每一格唔同，每一格褪少少，咁所以你就睇到佢成個效果喺度褪緊咁樣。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基本呢一個fusion 呢一個 fusion 嘅頁啦，佢做嘢嘅原則。咁你點知放咗啲乜嘢嘅 tools 喺度俾佢顯示出嚟咧？咁呢度下邊就有成個佢嗰個佢叫做碌啦，碌就即係佢啲格點嘅顯示啦。咁你放咗啲嘢喺呢度咧，最後尾連接去到個 media out 嗰度咧，佢就會抌出你個畫面嗰度。即係話咧，如果你放喺度嘅嘢係冇連接去個 media out 嘅咧，咁你而家就會見到冇咗嘢噶啦。如果你放翻入去駁翻埋佢咧，將你啲嘢連接過去個 media out 嗰度咧，咁喺你個畫面就會見到佢啦。咁例如咧，
我而家呢個畫面就有好多嘅格點喺度嘅，好多碌喺度噶啦。如果我斷咗其中一個部分咧，呢度有條線連過去嘅，我斷咗佢咧，咁就只可以顯示後邊呢扎嘢。而後邊呢扎嘢咧，其實係啲咩嚟嘅咧？咁咧，我可以將佢顯示出嚟俾大家睇下佢係啲乜。咁我譬如 highlight 咗呢個部分啦，因為呢個部分就係最後尾連接去輸出嗰度嘅啦。咁咧，呢個部分咧，如果你想睇佢係啲咩嘅咧，咁你就喺呢個部分咧，佢下邊一定有兩點嘅。咁佢個簡稱咧就係其實係兩個 monitor， 你用邊個 monitor 去睇佢，咁你可以 click 落去，咁就會睇到佢啦。如果你 click 埋過去 output 嗰度咧，就兩個 monitor 都睇到佢。咁你話唔係，而家你雖然 click 咗佢啫，但係都冇嘢見到嘅，係因為咧，點解冇嘢見到咧？因為我係揀咗佢咧，只不過係一個黑色嘅部分嚟啫。咁點睇到佢係一個黑色嘅部分咧？如果你前邊有翻其他啲嘢喺度咧，咁你就會見到嗰個係個黑色嘅部分。咁你話咁都好難睇到喎，咁咧就呢度可以睇下佢睇緊嗰啲係乜嘢啦。咁佢睇緊就係呢樣嘢。好，俾個 monitor 淨係睇嗰份。咁咧呢個俾咗個名佢啦，叫做標題背景嘅框 number 2咁啦。咁咧其實係一塊黑色嘅嘢。咁呢一個咧，因為用1嚟顯示佢啦，咁所以佢就 exactly 第一個 monitor 就睇緊呢一個嘢係啲乜嚟啦。咁而家就睇好清楚咧，就係呢塊黑色嘅嘢。咁所以剛才見佢唔到咧，因為其他啲嘢如果都係黑色咧，咁你就見佢唔到啦。今次有個白色嘅底喺度咧，咁你就可以見得到啦。咁輸出嗰個部分咧係啲咩嚟咧？就係呢一塊綠色包住嗰個部分，就話俾你聽咧，就係呢一個嘢嚟。OK，咁所以咧，如果你呢條線唔輸出咧，咁呢個輸出嗰啲嘢就冇嘢睇啦。但係因為你睇呢個部分喺第一個 monitor 度睇啦，咁所以你依然就會見到佢一塊黑色嘅底。好，咁我整翻可以睇翻晒啲嘢先，研究下其實呢個係點做出嚟嘅。咁實質上邊咧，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設計嚟嘅啫。我試下咧，唔經呢個部分而直接咧，我拆咗呢個先，又拆埋呢個。咁然之後咧，呢一個部分咧，我拉開佢先啦。咁咧就免致影響到你睇啦。我直接將前邊嗰扎嘢接去個輸出嗰度，你見到咧，其實就係輸出一個嘅標題，就係今日標題嗰個部分就走咗嚟呢度。咁至於咧個頻道名稱冇咗啦，因為我拉走咗佢出嚟呢邊啦。咁所以呢一扎嘢咧個頻道名稱就 show 唔到出嚟。好，咁頻道名稱係啲咩嚟嘅咧？如果你想淨係睇呢個頻道名稱咧，就係呢個嘢嚟嘅。咁呢個頻道名稱咧，你見到咧，其實就係放咗OCY 生活頻道，然之後度咧，隨住時間佢一度喺度轉，咁咪做出嚟啦。咁所以如果呢扎嘢夾翻落去咧，咁就即係話咧，好，我拉翻過嚟夾翻佢落去先。咁你就會見到咧，唔同時間裏邊咧，咁佢哋就喺度轉動啦。咁有兩樣嘢。
咁其實做呢個嘢咧，點解要做到你見到呢度圖有好多格點喺度，有好多節點啊，好似叫做中文正式，好多嘅節點喺度啦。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2D 嘅設計嚟嘅，所以有啲複雜。複雜喺邊咧？咁啊就係呢個字咧，其實個概念上邊咧，我哋唔好睇佢先。咁你又會見到咧，其實因為咧佢凡喺邊度咧，凡喺其實呢個圈咧喺個概念上邊咧，呢個標題係喺個圈中間穿過去嘅，所以咧呢個圈有一部分喺呢個標題嘅前，有部分咧就喺個標題嘅後。例如我褪呢個 OCOY 呢個歪後少少咧，咁你就會見到啦。OCOY 呢個字咧，而家去咗後邊，咁所以就應該俾個標題遮住。但係生活頻道呢幾個字咧，就喺個標題嘅前面，咁所以佢就應該喺呢個標題前邊遮住個標題。好啦，咁因為佢本身只係一個平面嘅設計嚟啦，佢就冇呢個前後嘅觀念嘅，咁變咗咧你就好難去處理呢樣嘢。咁今次度就用咗一個我叫做 quick and dirty 嘅做法啦。咁咧就將部分去到呢個位嗰啲轉圓形嗰個頻道名咧，就夾硬唔 show 佢出嚟，離開呢個位置嗰啲咧就 show 翻出嚟。咁你就會見到佢好似有遮住，俾人遮住嘅效果。好，咁點樣做到佢 show 出嚟或者唔 show 出嚟咧？咁你就要認識一下咧呢個 Fusion 呢一度佢嘅處理嘅技巧。咁喺一個平面嘅嘢咧，其實佢哋夾埋兩件平面嘅嘢嘅時候咧，英文佢叫做 merge 啦。咁就只會分咧，一個係背景，一個就係前景。咁背景嘅嘢咧，就永遠係會俾前景嘅嘢遮到嘅。咁佢只係有呢個觀念嘅啫。咁而家呢個咧，點解唔可以簡單用到呢個觀念咧？就因為背景同埋前景咧就係固定咗嘅。呢個圓圈嘅嘢，如果做咗背景做咗前景咧，而家佢就永遠會遮住呢個標題嘅。就冇得揀咧，有呢一個喺前邊，抑或喺後邊分到。咁咧，因為佢只係有前景同埋背景呢兩樣嘢。咁而家呢個今日標題咧就做咗背景，今日標題咧就用呢一個黃色呢個輸入箭嘴嘅，黃色輸入箭嘴嘅咧就叫做背景。咁頻道名稱咧就用咗叫做前景，前景咧喺呢個 merge 嘅時候咧就用一個綠色嘅箭嘴嚟顯示嘅。咁所以你定咗一個係背景，一個係前景咧，你就冇得再揀咧，佢去咗前邊，抑或去咗後邊嘅啦，佢就永遠都係前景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唔做啲嘢咧，你就冇辦法處理到呢一個去咗後邊俾人遮到嘅做法。咁咧，幸而咧，佢喺個 merge 呢一個咁樣嘅工具嘅時候咧，就有個藍色嘅箭嘴嘅。呢個藍色箭嘴咧，佢就叫做 mask， 遮蓋嘅咁嘅意思啦。咁你可以定義咗一個嘢咧嚟做呢個遮蓋嘅工作嘅。咁我而家咧就定義咗一塊嘢，佢個位置就剛剛好咧。背景呢個一塊就冚住咗一半呢一個部分。咁你去睇翻佢個 inspector。呢邊有個 inspector 就會話俾你聽嗰個 tool 嘅佢嘅所有嘅特性，你可以控制嘅嘢。咁我而家咧
就係一塊黑色嘅嘢。理論上邊咧，就係黑色嘅嘢就會 show 到出嚟嘅。咁但係咧，我就剔咗一個 invert，咁即係話咧就變咗佢做唔 show 出嚟。咁亦都剔咗佢係 solid 嚇，即係唔好講佢有冇半透明啊嗰啲嘢。咁總之佢就係全個係死實咁嘅顏色噶啦。咁所以如果我畫咗呢一塊嘢，放咗喺藍色呢度入嚟做一個遮蓋嘅效果咧，咁就即係話咧喺呢個 merge 嘅時候咧，即係將前景同埋背景嘅嘢 merge 嘅時候咧，咁咧我就特別遮蓋咗呢一塊黑色呢一塊部分嘅嘢。咁所以佢擺入嚟嘅時候咧，黑色呢個部分所包含嗰啲前景咧，都會見唔到噶啦。咁如果見唔到咪 OK 咯，咁咪即係等於佢走咗去後邊俾人遮住咁解啦。咁所以咧呢個做法係我叫 quick and dirty 啦，夾硬將一個平面2D 嘅嘢咧就做到一個3D 嘅效果出嚟。咁我就一直都用開呢個設計嘅，咁就係發覺咧都唔算太好。咁所以咧，我就諗我有冇一個更好嘅做法啦。咁而家咧就轉咗去另一個嘅部分啦。咁呢個部分咧，我就係呢個新嘅做法。咁你同樣咧都係見到有個 media out 啦。咁如果咧你唔剔呢個 mid 呢條線唔連去咧，咁你就冇嘢出噶啦。咁所以最嬲尾一定要連翻去個 media out 咧，你先見到呢扎嘢。咁呢扎嘢咧，你同樣就係見到咧有兩個嘅部分放咗喺度啦，一個就係中間有行文字啦，另外一個咧就有個圓形嘅文字，佢應該都會喺度轉圈嘅。咁你可以喺度 click 佢喺度睇下佢喺度轉圈啦。好，咁所以咧想做嘅嘢都係同剛才嗰個模型一樣嘅。咁而咧呢一個咧就係用立體嘅模型去做嘅。用立體嘅模型去做咧個好處咧就係佢除咗喺個空間個位置你確定咗之外咧，佢仲會自己處理埋你睇落去喺前抑或喺後咁呢樣嘢。咁所以就唔使做剛才嗰啲咁複雜自己整多個 mask 去冚住啲嘢嘅做法。咁所以咧，你呢度都見到有啲 merge 嘅東西啦，但係呢個 merge 嘅東西咧，似乎就冇咗嗰個藍色嗰個部分啦，即係唔需要咧話有一個遮蓋嘅 mask 喺度咁樣樣。咁呢一個咧就係最嬲尾，我哋將幾樣嘢 merge 埋一齊啦。咁而用呢一個咧，我哋就不如睇下其實係點用㗎啦。咁我而家咧實質上邊咧就係有幾樣嘢咧 merge 埋一齊去將佢顯示出嚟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個標題啦。標題咧就即係每一次嗰條片要講嘅嘢啦。咁即係呢個。行回旋處，你真的懂得嗎？咁呢個就係個標題，就即係打橫呢一條，咁啊擺咗入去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個 OCOY 生活頻道嗰個圈啦，咁就即係呢個就 OCOY 生活頻道嗰個圈啦。咁你拉翻出嚟就會睇到咧。咁我而家呢個就係一個轉緊圈嘅形式啦。咁好似太大咧，你睇唔到啦。咁一個 mon 度我就變細啲嘅嚟睇啦。咁佢就喺度轉動啦，有啲文字，咁應該正式嘅方向就係咁轉嘅。
好，咁我又做佢轉下咧，倒翻轉頭轉咁啫。好，咁就基本上面係兩樣嘢。咁你只需要咧，打翻你啲資料入去啦，然之後咧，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你要懂得喺呢個 3D 嘅設計裏邊咧，點樣控制佢喺嗰個適當嘅 coordinate 嗰度啦，同埋佢嗰個自己嗰個 coordinate 同出邊個大宇宙個 coordinate 咧，點樣配合翻啦？咁然之後咧，你要扭轉佢嘅角度啊，等等，咁你就喺佢自己個 coordinate 裏邊去扭轉啦。咁最嬲尾咧，就將兩樣嘢夾埋一齊咧，然之後就要做多樣嘢嘅，因為始終咧呢度輸出都係一個2D 嘅嘢嚟嘅，咁你就要將呢個原本係3D 嘅結構咧，就將佢壓翻做一個2D render 啦，嗰個叫法叫做翻一個2D 嘅嘢先送出去，咁送出去咧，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平面都睇得到嘅立體嘅效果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大概成個嘅邏輯。咁呢度你仲見到咧，我就有兩樣嘢喺度啦。咁咧呢個叫做 spotlight 啦，呢一個咧叫做周邊嘅光啦。咁就因為做呢啲嘢咧，如果你唔俾光佢咧，其實你見到出嚟啲嘢一係就黑色，一係就即係總之就唔靚啦。咁基於咁嘅原因咧，喺成個 merge 嘅過程咧，你最好放埋啲光落去啦，咁你先至可以做到嘢嘅。咁我就純粹咧就想再講下咧，我放咗入去嘅依啲咁樣嘅文字啦，我係點樣控制你最嬲尾見到佢喺個感覺上邊係斜斜地咁喺個空間有某個 orientation 嘅咧咁樣。咁主要咧都係由你呢一個佢叫做 Text 3D 呢一個 tools 裏邊做晒基本嘅嘢噶啦。咁咧你 click 咗入去咧，咁你撳個前邊呢個 monitor 嘅掣啦，或者撳個1字咧，你就可以喺第一個 monitor 見到佢個樣係點嘅。咁呢個樣咧同最後尾輸出未必 exactly 一樣嘅，因為你中間仲可以做好多嘅 transformation 啊，喺 merge 嘅時候你點樣 merge 都可以做到嘅。咁基於咁嘅原因咧，你第一件事咧就先做好佢自己本身係點樣先啦，最後尾先諗點樣夾埋人哋啦。咁所有呢啲 tool 咧都係你去到佢隔離呢度有個 inspector， 咁咧你 click 咗呢個 tool 咧，咁佢個 inspector 就會顯示晒佢所有嘅特性噶啦。咁所有嘅嘢佢都係咁樣去處理嘅啫。就例如一個 Text 3D 呢個 tool 咧，就裏邊有好多嘅 properties 你可以定嘅。咁第一個咧就係佢嘅 text 啦，咁你要放啲咩字喺度啦，咁你就喺度打入去啦，呢扎啦，打咗之後咧，你可以揀字型啦，揀佢嘅顏色啦，揀佢嘅大小啦，咁呢啲全部你都做晒噶啦。咁尤其是想做嘅咧，就因為呢啲係一啲立體嘅text 嚟噶嘛，咁佢有個厚度嘅，咁所以咧就要做呢個 execution。咁做咗之後咧，即係俾咗一定嘅厚度佢呢啲咁嘅嘢啦，咁你就會見到佢咧真係好似有一個厚度嘅字出現咗喺度啦。咁如果你呢個咧唔係一啲字都好啦，係其他立體嘅原本係平面嘅圖形，你都可以咧透過嗰個 tools 就將佢變咗做有一個厚度。咁不過我而家係講啲字啦，咁字就喺度做啦。咁呢一個咧就第一個嘅版面啦，叫做 text 嘅版面。咁但係好多嘢你要教，咁所以佢仲有好多嘅版面俾你。咁第二個版面咧
就係佢個 layout 就即係講嗰啲每個字佢哋係點樣處理嘅。例如咧，我想講嗰啲字嘅大小啦，原來咧除咗喺前邊嗰度咧，啲字嘅大小你亦都可以喺 layout 呢度去改佢嘅。不過 layout 咧主要就係控制咗成行嘅大小。咁呢個啦，咁 layout 裏邊咧，你亦都可以做呢個 rotation 啦。咁例如咧，我做呢個 X 嘅 rotation 啦，咁佢就會沿住個 X 軸咧喺度做一定嘅轉動。咁邊個係 X 軸咧？咁你就留意下個畫面呢度，紅色呢條軸咧就叫 X 軸。咁如果你喺度轉動呢個 X 軸個數值咧，成個字咧就會環繞住呢個紅色呢條軸咧喺度轉動嘅。咁因為咧個扭歪咗個放嘅位置啦，咁所以咧佢本身咧就有少少歪歪地咁嚟轉啦。咁呢度都好方便，你有粒白色嘅的。如果你玩完咧，你話想去翻零嗰度咧，或者 default 嗰個 value 咧，咁你撳一撳佢，佢就去翻 default 嗰個 value。咁你話 Y 係點咧？Y 就係綠色呢條軸。咁即係咧，如果你轉佢咧，佢就會喺呢度圍住嚟轉嘅。咁我睇下係咪？係啦，咁佢就喺度轉啦，好似把風扇咁。咁不過因為佢都唔係 exactly 黐住嗰個軸啦，所以佢轉起上嚟都有少少揈下咁嘅。Z 軸咧就係藍色呢一條，咁咧就應該呢個更加似把風扇咁喺度轉啦，係啦，咁佢就咁喺度轉。好，咁你可以喺呢個位嗰度咧定好晒成個 layout 係點嘅。咁隔籬咧就有個 transform，呢個 page 咧又會出現啲咁嘅 rotation 啊，又會出現啲褪位啊呢啲咁嘅嘢。咁而家咧就係講成個嘅 layout 啦。咁所以你見啲嘢咧就好類似，又會出現翻嘅。好，咁咧我正話就係唔記得咗我原先 setting 呢個整斜咗個角度係幾多，咁所以我就用個 Control Reset 咧還原翻佢吓，因為呢個數字我冇記到，就呢個係16嚟嘅，咁所以如果你改咗佢咧，佢就會唔同嘅揈法啦。咁我就改翻佢做16啦。等佢去翻原本我 setting 嗰個睇法啦。好，咁呢個就係一個 transform 嗰個情況之下咧，去改動佢嘅。咁亦都可以咧，位置都可以 set 過啦。沿住藍色嗰個軸，即係 Z 軸啦，佢 offset 咗幾多，可以前啲後啲，即係咁就褪遠咗啦，咁就褪前咗睇唔到啦，褪到。咁你就可以去翻個0嗰度。咁呢度做嘅 transform 咧，就完全根據呢一個嘅 coordinate 去褪高啊、褪前褪後啊、褪左褪右啊、褪上褪下咁樣去做啦。Shading 咧就講嗰啲材料嘅，咁我就冇特別要佢係嚿玻璃啊，抑或係咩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其實喺 3D 裏邊呢個好重要嘅嘢，咁但係我就冇用到啦，咁呢度都唔講啦。咁呢度又會見到一個 transform， 咁同隔籬呢個又係 transform 乜嘢咧？咁你見到係個軸，呢度咧其實係講呢個綠色、紅色同埋藍色呢3條軸係點樣轉嘅。例如我棘住呢條軸咧，拉低咗佢啦。咁你就會見到咧，呢個 Y 軸嗰度低咗。咁呢個係講我哋呢一個嘅文字啦，佢所處於自己嗰個 coordinate，
即係依個 coordinate 同個大宇宙出邊嘅 coordinate 係咪大家個 origin 一樣，大家個方向一樣？你可以唔一樣嘅，因為你方便自己做完之後咧，再轉呢一個軸同出邊嗰個關係出嚟。咁所以呢度又有得俾你轉嘅喎，例如我度揀咗16，就係呢一個 Y 軸嘅圍住個 Y 軸轉嘅角度。咁嘅意思咧就係即係個 Y 軸本身咧就比起原先嗰個咧，我轉咗16度。咁如果你話我轉多啲得唔得嘅咧，梗係得啦。好，我改翻原先嗰先咯。咁即係話個 Y 軸咧同原先個大宇宙個 Y 軸咧，其實係爭咗一個16度嘅關係喺度嘅，咁就方便你擺出去個大宇宙嘅時候咧，嗰啲嘢佢自己領咗先。好啦，咁最嬲尾 setting 嗰度唔講啦，咁即係話你如果要做你嗰個文字咧，咁你就可以利用呢個你對呢個 3D 模型嘅認識咧，就將嗰個文字咧放啱晒喺你需要嘅位置嗰度去做呢個操作啦。咁另外我都睇下個 OCOY 生活頻道嗰個圈啦。咁咧我就用個1去睇佢啦。咁就係呢個啦。咁呢個咧佢同樣都係文字嚟嘅啫。咁所以剛才講嗰啲嘢佢都有齊嘅。咁所以呢啲文字我都係揀咗色啊，揀咗成啊咁樣啦。咁然之後咧用咩字啊等等 etc 啊厚度啊咁都揀埋啦。咁個 layout 嗰度就留意一下咧，就我係利用一個嘅 circle 嘅 layout。咁如果唔係 circle 咧，你係一個 point， 咁佢就拉翻直噶啦。咁我去翻個 circle 嗰度啦，咁佢就有個圈咯。咁所以圓形嘅嘢就係咁做出嚟嘅啫。咁你再利用翻嗰啲 transform 啦，個 axis 嘅 transform 啦，咁你就可以做啱晒你想佢喺個空間係點樣打斜某個角度擺咗出嚟。咁其他啲嘢咧，邊個喺轉到某個位，邊個喺前，邊個喺後咧，就由呢一個merge 3D 呢樣嘢，佢自己幫你做咗㗎啦。咁做咗出嚟嗰個 3D 嘅空間咧，就再由個 render 3D 咧，就去將佢壓翻成為個平面嘅圖俾人睇啦。咁最嬲尾你就可以抌佢出去啦。咁所以咧，你呢度就會見到咧，我做到出嚟咧，就做到好似有個圈喺度轉動咁啦。咁呢個圈喺度轉動嘅時候咧，我仲 define 埋咧，佢轉到咁上下咧，就倒轉嚟轉。咁但係你都係好明顯見到咧，邊啲字喺前，邊啲字喺後咧，咁佢好分得好清楚咁顯示到俾你睇嘅。順轉嘅時候咧，就 OCOY 生活頻道咁轉啦。逆轉嘅時候咧，當然就係倒翻轉咩道頻活生 YOCY 咁。咁你其實係有啲難嘅，你初初睇咧，究竟邊個喺前，邊個喺後咧？你要花啲時間去認識個眼，你先睇到咧。原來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個 O 字咧，呢個就係喺前邊嚟嘅，呢度即係而家要下，咁呢個係前嚟嘅，佢係咁樣轉落去嘅。好啦，咁我就大概解釋咗嗰個做法啦。咁如果你有啲底嘅，咁我估你係都自己可以做翻到出嚟嘅。但係如果你話，原來你都係初初先知有啲咁嘅嘢嘅咧，咁你可能再要花啲時間先可以研究到。咁我只係講到做呢樣嘢嗰個基本嘅 concept 喺邊啦。如果你要
跟到做得好好嘅咧，可能你仲要花啲時間去研究嘅。咁但係總之咧，呢個就係我新嗰個片頭個 logo 咧，我就會改用呢一個噶啦。咁就係咁樣做出嚟嘅。好，咁今日嘅介紹就咁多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